而家攞妹喺度玩緊咩咧？揾條絲喺度吊，你睇下佢吊緊隻。哇！犀利啦！你睇佢嗱發嬲啦就嚟。嗱，阿羅妹嘅伎倆咧就係咁樣啦，吊啦，吊咩咧？就成日咧就放下絲又收翻去，放長線又要收翻去啊，吊下吊下嗰啲。打咩玩啊？唉，唔好放咁低喎，唔好放。嚟啦嚟啦嚟啦！蝦嚟㗎嘛，喐㗎嘛。玩得幾開心喎！哇，喂，撥到啲水。哎呀，嚇得我！係咪咧？你都話叫你影唔到添，影唔到添，幾份喎？唔係影唔到，淨係影到啲樣度玩。犀利啊！嚟多次啊！哇！搞到濕晒，玩到濕晒係嘛？咁樣啊！我變到咁樣，哇！我哋啲蝦要嚟咁用㗎。你唔好落去啊！咁咯，唔驚咯，咁樣咯。及得你個頭去啦！幾條游水啊？幾條？游水啊！我諗啊，佢一落去就已經及佢個頭度。